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企鵝工房嘅頻道啊！今日咧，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整一個又有營養又好味嘅餸菜，就係大蜆蒸水蛋啦。蒸水蛋咧，相信大家都會做過，但係咧好多朋友會覺得呢個餸菜有時都比較難去拿捏㗎，因為咧可能會蒸出嚟會表面有啲凹凸洞啦，唔夠軟滑啦，甚至乎咧有時蒸出嚟咧水汪汪唔夠熟喎。一陣咧，我哋會同大家一齊分享呢個秘訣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首先我哋處理咗啲蜆先，我哋首先咧用鹽水浸一浸啲蜆，落啲鹽再加啲水就可以㗎啦。我哋咧俾1個鐘頭去浸一浸啲蜆，等蜆咧有足夠時間去吐沙。如果唔係咧，一陣食落去就會食到啲沙石㗎啦，咁就會好影響口感㗎啦。浸咗1個鐘頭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就可以倒咗啲水先。之後我哋可以用牙刷逐隻蜆呢刷一刷個貝殼先，因為呢貝殼上面呢都會攝咗好多啲沙石㗎，咁所以呢，我哋要逐隻小心去刷乾淨。特別係佢嘅開合位啦，同埋背脊嘅架位呢，我哋都要留意一下喎。刷完之後再沖洗一下，咁就可以㗎啦。我哋而家咧將啲蜆咧排入去隻碟度先，我哋咧就準備蒸熟啲蜆，啲蜆咧盡量攤開少少咧，唔好重疊。水滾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碟蜆咧放入去蒸啦。我哋咧大約蒸幾耐咧？蒸到佢開口就可以㗎啦，唔需要太熟，因為一陣咧我哋仲會用佢嚟蒸水蛋㗎。蒸得太熟嘅話咧，一陣就會好韌㗎啦。蒸咗幾分鐘之後呢，啲蜆已經打開晒啦。我哋而家呢可以攤凍佢先。喺攤凍緊啲蜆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預備啲蔥花，一陣用嚟呢蒸好水蛋之後呢，用嚟放喺蛋上面嘅。攤凍晒啲蜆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蜆肉搣出嚟呢，放定喺個蒸碟上面啦。有啲朋友呢就中意將啲蜆直接同啲水蛋一齊蒸，呢個方法都可以㗎。但係我自己咧就中意預先蒸好啲蜆，攞咗啲肉出嚟先蒸水蛋嘅，因為咧一陣食落去會比較方便啲啊，就唔需要咧一路食一路要剝殼啦，同埋咧個蒸水蛋蒸出嚟會靚啲，就唔會俾啲蜆殼咧整爛晒嗰個水蛋。另一個問題就係，如果我哋直接將啲蜆一齊蒸咧，殘留咗喺蜆裡面嘅沙石，有機會就會直接落入咗喺呢個水蛋裡面。咁一陣我哋食嘅時候咧，就會食到啲沙石㗎啦。記住碟裡面嘅蜆汁咧，唔好倒咗去喎。一陣咧，我會用佢嚟開個蛋漿嘅。預備好啲蜆肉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可以準備開蛋漿啦。首先我哋將頭先留低嘅蜆水咧倒入隻量杯裡面先，但係倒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留意一下，臨尾可能會有啲沙石㗎，所以咧我哋唔好倒到盡喎。而家隻量杯裡面咧就有150毫升嘅蜆水，我哋可以加入清水，加到去240毫升。水分同蛋嘅比例咧係今次呢一個蒸水蛋嘅關鍵。你預每一隻蛋跟110毫升嘅水咧就已經好穩陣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就中意食再軟滑啲嘅口感，所以咧我會額外再加多10毫升嘅水。所以今次我哋用2隻蛋咧，我總共就用咗240毫升嘅水分。打好蛋漿之後咧，我哋將頭先預備好嘅蜆水咧，慢慢加入呢個蛋漿裡面。另一個蒸水蛋軟滑嘅關鍵呢，就係要將啲蛋液過篩。我哋可以用隻匙羹幫手將篩裡面嘅蛋液再壓一下，等佢充分流入呢個蒸碟裡面。咁大家見到呢剩翻嘅蛋清呢，咁我哋就唔要啦，因為太熱，倒入去呢就會影響個口感㗎啦。大家可以見到過咗篩嘅蛋液幾平滑。
除咗過篩之外呢，蒸水蛋仲有另一個好重要嘅關鍵，就係蒸之前要鋪上保鮮紙，因為喺蒸水蛋嘅過程裡面呢，啲水蒸氣係會滴落去個水蛋嘅表面嘅，咁就會形成好多凹凸洞。同埋如果我哋唔鋪保鮮紙呢，蒸嘅過程就會蒸乾晒水蛋嘅表面，咁就會好鞋噶啦。所以呢個步驟千祈唔可以懶噶。而家我哋就可以預備滾水，準備蒸水蛋啦。水滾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水蛋放入去，用大火蒸10分鐘。蒸好水蛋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灑上蔥花。大家可以見到灑上蔥花上蛋面嘅時候呢，個蛋面呢係震騰騰㗎，真係蒸得啱啱好啊！大家睇下，鋪咗保鮮紙去蒸水蛋，係咪平滑好多呢？今次我用咗1隻雞蛋跟120毫升水分嘅比例呢，我自己就好滿意啦。大家睇下幾滑，滑到好似豆腐花一樣啊，震騰騰滑捋捋㗎。今次呢個大蜆蒸水蛋呢，乜嘢調味都唔需要再落㗎啦，因為大蜆本身呢就已經有好鮮嘅鹹香味。淨係呢個餸啊，都可以食到2碗飯啦！大家跟足以上幾個秘訣呢，都可以整到零失敗嘅蒸水蛋㗎啦〜